如果你冇諗清楚，咁唔該你唔好養啦。點樣可以滿足到狗狗嘅需要，帶佢哋出去玩之餘，而你又可以安排到時間俾自己 me time 呢？我係 MyDogFit 嘅高級犬隻訓練師 Jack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 topic 係養狗啊。咁第一樣我哋要講嘅嘢就係日常開支啦。養狗好似養一個小朋友咁樣，你要準備佢嘅一日三餐啦。就算食嘢去到餐廳，你買狗嗰份嘢食都貴過你自己嗰份。我唔係想嚇大家唔好養狗，我會話好多地方需要用到錢，但係唔一定要用好多錢。第二點就係時間啦。上堂嘅時候咧，我都會聽到好多嘅主人講：哎呀，我冇時間啊，翻工好攰啊，收工好攰好晏啊。大家翻工好攰，我都明嘅。當我哋養咗隻狗狗喺你翻工嘅時候，佢自己獨立喺屋企8、9個鐘，然之後你收工翻到嚟嘅時候都冇得同你一齊出下街，係咪有啲慘先？我哋千祈唔好做一個新手黨，一齊去訓練，咁狗狗先會學識點樣同我哋相處。雖然今日講嘅題目好似好認真、好嚴肅，但係我都想提醒大家。